就這一節呢，未講其他題目之前呢，有一個回顧呢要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這個就在英國報紙呢，他提到呢，就是在1919年的時候呢，5月29號、就是英國的物理學、天文學家 Arthur Eddington 呢，就去到非洲一個很遠的地方，他做什麼呢？就為了呢去看一幅天文的圖片。咁要做到呢樣嘢咧，就係、是、證明咗呢、這個應該係廣義相對論咧係啱嘅。嚇、啊！佢要睇日食啊，特登追一次日食嚟睇啊。追日食啊！咁你可唔可以簡單即係回顧一下呢個事件啊？其實個故仔就好得意嘅。咁因為如嗱、我哋知道啦，咁日食嘅時候，咁照計就應該咧就啊，即係太陽就俾呢個月亮去遮住咗咁嘅樣。咁然後咧就有啲匿埋咗喺呢個月亮太陽後邊嘅嘢咧，就應該我哋睇唔到嘅咁。即係假設呢個光係真係行直線嘅話啦，以我哋嘅概念就係匿埋喺後邊應該睇唔到。咁但係喺呢一次嗰日食入邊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咧，咁應該咧，如果照計啲光係完全行直線嘅時候咧，應該有粒星咧就唔可以喺佢周圍出現嘅，應該就會俾呢一個日食、月亮啊、太陽啊咁遮住咗嘅。咁但係佢喺個邊邊度啱啱踩界嘅。咁如果正常嚟講咧，你想睇佢都難，因為個太陽實在太光，咁你冇辦法知道嗰粒星究竟你睇到定睇唔到嘅，即係究竟有冇被遮住。咁但係喺日食嘅時候咧，嗰、那個即係太陽本身大量嘅光芒被遮蓋啦，咁啊有一個希望就係話，會唔會我哋都有機會咧，喺可以喺呢一個太陽嘅邊邊度都仲可以去檢驗一下，究竟呢粒星有冇被遮擋住咧咁樣。咁由呢個廣義相對論俾出嚟嘅結果就係話咧。照計咧，呢啲光咧，去兜過呢個太陽嘅外圍嘅時候，就會受到太陽引力嘅影響而去有輕微嘅彎曲。咁就好似一個透鏡嘅一個即係輕微嘅透鏡啦，唔係一個好嚴重啦。就係、是、啲光咧就會輕微地行彎咗，而佢自己都唔知道。於是乎咧，原本咧睇唔到嘅嘢咧，都變睇到噶啦嚇。咁即係等於好似一個書島咁啦，咁啊話即係如果你信廣義相對論嘅話咧，咁應該就睇到嘅。咁如果唔信嘅話咧，咁啊應該睇唔到嘅。咁廣義相對論啱定唔啱咧，就於是乎就喺呢一次咁嘅日食入邊成為一個賭注啦。咁最後發覺係睇到，咁所以就由呢度咧就其中一個即係個故事就係話，哇原來愛因斯坦係啱嘅，即係廣義相對論講嗰個引力係可以令到呢一個空間流彎曲咧。呢樣嘢係應該係合理嘅，咁啊成為第一個嘅證據。咁所以啦，即係要紀念，即係今年都好多呢啲主題講紀念呢個廣義相對論100周年咧。咁其實就係、是大家都不得不提呢一次 Eddington 去睇日食嘅呢一個故事咯。咁係喺呢100年嘅期間咧，其實我哋都累積咗更加多嘅結果咧，去印證呢個廣義相對論嘅。其實都係啊。咁呢個實驗嘅設計，你覺得個水平高唔高咧？又不是話一個咩實驗嚟嘅，呢個純觀察嚟啫嚇。咁即係用個望遠鏡去睇下睇到定睇唔到咁嘅意思。即係當然嗰個技術就係希望點樣去將啲光隔離嚟確認呢、這、一個即係後邊嗰粒星存在定唔存在啦嚇。咁有少少嗰啲你可以話菲林沖曬上嘅技巧咁樣啦，喺嗰個年代嚟講。咁但係就喺之後去印證呢廣義相對論嘅發現，其實就真係去睇下人類本身嗰個嘅科技嗰個探測能力啦嚇。咁、其實有即係呢個好簡單一提咧，有啲佢可能個文章未必有提，但係我以我自己記得就係話，其實我哋都試過去將啲人造衛星擺上去我哋地球外圍，就去檢測一下咧，我哋呢個地球本身嘅俾出嚟個引力。考慮埋呢個廣義相對論之後，究竟令到我哋地球外圍嗰個嘅空間係扭曲咗幾多？咁我哋發覺係度到嘅，而且實際上呢一個效應不能被忽略。咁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用嘅 GPS 係全球定位系統。如果你唔加一個廣義相對論修正咧，咁基本上我哋 GPS 就廢咗武功嘅。所以就即係你信，即係就算你唔信呢個廣義相對論好，但係即係 sorry， 因為根據嗰個理論嘅建立咧，咁愛因斯坦就俾出咗啲式，而嗰啲式係成功地幫我哋修正咗咧呢一個嘅地球引力，而令到嗰個嘅GPS 系統上面嗰個時空
去扭曲的嗰個效應是準確地去預測到。另外一個很重要的證據就是嗰個水星去環繞住太陽運行的時候嗰個嘅軌道。開頭以為是一種純粹係一種統計上的誤差，但後來發覺原咧係有一個好微弱的效應，是必須要引入廣義相對論嚟去修正先能夠去做得到嘅。咁呢樣嘢就係即係可以話廣義相對論的存在係令到我哋更加能夠精確解釋水星的軌道啦。咁另外我哋地球外面一個叫 frame dragging 啊，即係嗰個時空點樣被去偏移的呢個效應，又是由廣義相對論去證實。而到近期啦，即係講緊就係啱啱呢一兩年最重要發現就係話重力波，我哋真真正正喺 LIGO 嗰個系統裏邊度到已經唔止一次度到重力波噶啦，甚至乎喺 LIGO 嘅其他嘅喺 LIGO 以外的系統都已經度到重力波。咁基本上我哋已經係接受咗重力波係存在嘅，即係呢一個重力場上面的擾動，可以有一個波動形式光速咁樣行進呢樣嘢咧，亦都係呢個廣義相對論俾出嚟嘅預測嚟。好啦，就後面呢張相就係兩位科學巨人咧，就喺晚年嘅時候咧，大家見面啦。咁但係大家要即係記得一樣嘢，就係100年前去做嗰陣時候咧，喺嗰個政治上嘅難度相當之高啊。因為咧兩個理論上係交戰咗嘅國家咧。1919年一戰完結而做嗰時候個條件咧係相當之差嘅嚇，咁但係咧，即係呢個係證明到有一樣嘢，就係呢個係科學咧可以跨越即係嗰個政治上嘅紛爭嚇，呢個之其一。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即係咁嘅發現嘅佢做出嚟嘅時候咧，那個地理上嘅距離係相當之遠嘅，因為佢哋去到非洲嗰邊去做啦。係啊係啊係，所以嗰個難度咧，畢竟咧就係都係十分之高啦嚇。好，咁我哋跟住咧就睇埋咧，即係另外一個係相當之重要嘅新聞啦。咁咧就有一個新聞咧，我睇咗打個突嘅，就係咧最近咧就有一個深海潛行啊。咁但係咧就個深度咧係即係我諗都係相當之深噶啦。那個已經是 全地球最深的了，因為他們說是去那個馬里亞納海溝，是不是？是啊，那是 全世界最深的了，應該是。但是呢就發現了什麼呢？就發現了那裡有個膠袋，這個就真是。其實以前我們都發覺那裡有汽水罐的了，今次就再厲害一點，因為講緊即係汽水罐咧，始終都係一啲我哋願意相信可以被大自然自然分解到嘅嘢，始終都係啲金屬嘢咁樣。咁麻煩在就而家揾到個膠袋。咁算唔算好膠呢單嘢？梗係即係呢啲人類就抵死啦！我直頭覺得咁啊，即係其實佢即係喺呢度，我諗都係藉住呢一單新聞去再即係去提醒翻嗰個嘅即係污染的問題啦，其實在很深的海溝度一樣都找到很多樣的生物，有些深海的蝦咧都找得到，但係你如果講緊個污染去到即係咁低都有的時候，你可以想象就係人類做嗰種塑膠污染已經是無孔不入咯。我哋都講過啲微塑膠去到人類糞便都有噶啦，咁而家去到馬里亞納海溝又有，咁即係跟住你仲講緊嗰啲你嗰啲咩喜馬拉雅山啲登山隊攞出就係咁以執垃圾，手執以噸噸聲執翻嚟嘅咁樣，即係塑膠嗰種污染，即係喺呢一次咁嘅發現入邊又更加證明到就好嚴重咯嚇。但我不明白一樣嘢，就係佢照計個塑膠嗰個重量應該係浮上去噶嘛？佢點樣落到去一個咁深嘅海洋嘅深處入邊？其實咁嘅，你即係佢呢樣嘢本身嚇，你話個膠袋好多時浮，咁如果佢係有啲氣泡喺度，咁佢又更加容易浮咗上嚟啦。咁但係譬如話佢真係撞啱，即係其實大家都可以試一下嘅。你如果將啲膠袋即係擺落個水底度咁，佢唔係話真係好似一個氣球咁即刻啜一聲就浮咗上嚟，更加大可能就係咧佢隨波逐流嚇。咁同埋塑膠你都要講緊係邊一種嘅塑膠添嚇。如果佢係一啲比較密度高嘅塑膠咧，反而一定係沉添喎嚇，唔係浮添喎嚇。咁即係佢出現喺一個咁深嘅海溝嘅時候咧，好亦都係好重要，就係佢一路自己沉落去啦，亦都同佢嗰個海流嘅作用有關嚇。佢有時食啱個海流，令到可以突然之間沉好多公里又得，然之後就喺嗰個位置度一路上唔翻嚟啊，一路咁樣繼續沉落去咁樣。即係你可以話嗰個嘅地球上面嗰個海流嘅活動咧，
係真真正正喺呢一度就好不幸地發現到咧，原來係可以有機會啲嘢係由海面上邊咧就順流而下，咁啊一路去到呢個地球海溝最深處嗰度咧，都係有，即係都係可以達得到嘅嚇。嗯，佢如果從呢個即係塑膠嘅例，即係膠袋嘅例子，可唔可以即係睇到一樣嘢，就係嗰個所謂water currents 嗰個水流嗰個即係去向啊？會唔會換言之有啲水流係越嚟越走落去嗰個海洋嘅深處嗰度咧？嗱咁嘅，淨係一個半個膠袋，你睇唔到成個大結構嘅嚇。嗯，你即係講得難聽啲，你除非一次過掉一大扎膠袋啊，咁同埋可以睇到探測器添啦，一路即係係啦。咁你先能夠做一個整體啲嘅觀察咯。你就算係海面上嘅海流，咁都好意外地就係有人去即係有一箱膠鴨仔爛咗，咁跟住就即係漂到成個地球都係咁樣，咁先至開展咗一個海流研究嘅即係整體觀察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就純粹一個半個膠袋，我諗就係純粹話俾人聽嗰個污染嘅意義就係即係嗰個。警號就嚴重過，即係其實冇乜嘢好學術上話俾你聽嗰個海流上面嘅意義俾大家聽到。咁但係起碼睇到就應該係有一啲咁嘅 activity， 但係個 activity 成個嘅結構係點咧？我哋唔知嚇。咁嗰啲魚同埋即係海洋生物，我諗都食下嘅呢啲膠袋啊。咁就已經係去到變態嘅地步㗎啦，因為膠袋最容易就俾啲海龜誤認啊，走去食咗落肚啦嚇，當咗佢係水母啊嘛。咁基本上而家好大型嗰啲海洋動物啊，你話海豚啊，嗰啲白鯨啊嗰啲，個胃入邊死咗，你發覺一紮膠喺裏邊㗎啦嚇，即係就所以呢樣就係即係嗰個膠污染都即係講啊講咁耐啦，冇好過咯，即係一路就只會更加嚴重咯。係啊，相信喺我哋有生之年，我哋都唔會見到呢個問題有任何嘅改善啦。即係冇改過，講咗幾廿年都係咁。係啊，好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應到有另外一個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咧，呢啲咁嘅膠污染咧，係對海洋入邊個生態咧造成。另一種影響喎，咁啊夠嗱係啦，要呢度又要講下另外一個嘅研究啊，即係你話如果係影到個膠袋咁，都係講緊嗰個潛水器有幾叻，可以落到一個深海度，即係如果能夠落到馬里亞納海溝嚟去影呢一個膠袋嘅話咧，咁呢部即係呢一個咁嘅潛水拍攝機咧，就已經係世界上最勁嗰個噶啦，因為佢已經落到最深。嗯OK， 咁即係就算你見好多唔同國家咧，唔係個個國家有能力落到呢條海溝嘅，係啦。咁當然美國係可以啦嚇，咁人類亦都即係你要去落到咁深，亦都非常之難，因為嗰個水壓引申到嗰啲問題就非常之嚴重，即係你要甚至乎啲人落到咁深嘅位置咧，你甚至乎要把聲又會變埋啊，嗰、那個倉又要加壓啊等等，即係都幾麻煩。同埋佢外咗嘅壓力係咪相當之大嘅？非常之大嘅，你即係呢個就即係我就即打唔到個即時比喻，因為嗰、那個水嘅密度比空氣密度高好多。OK， 咁有人就講個咁嘅比喻，就係話我哋其實喺地面上邊承受嗰個大氣俾我哋嘅壓力，就等於有成架車咁重嘅嚇。咁呢度就講緊即係主要就係講緊嗰十零廿公里嘅大氣俾到我哋嗰個壓力啦。但係而家講緊水，佢嘅密度係比呢個車係高好多，即係比個大氣高好多好多嘅液體同氣體嘅分別。咁你可以想象。凍接就多咗，即係1000倍、10000倍咁嘅壓力㗎啦。如果你去到嗰啲咁嘅海溝嘅海底嘅話，係啦。咁翻翻嚟即係另外一個嘅報導啦。其實就科學一啲嘅。咁其實咧即係我哋就嘗試去睇下呢啲海洋嘅塑膠究竟真即係對我哋海洋生態。微觀的生態有什麼影響？比較宏觀的大尺度的生態我們知道，甚至乎有些垃圾島啊，甚至乎我們知道的候鳥會是即是吃錯了這些東西去餵它的初鳥啊，然後那些鯨海洋的哺乳類動物呢就會吃到整肚都是這些塑膠去影響它們的發育啊等等，這些是比較大尺度的對於海洋生態的影響來的。但是對於微觀的影響又沒有呢，其實就是終於最近就有個比較仔細的發現，而且願意相信那個影響幾大嘅，咁佢哋嘅企圖咧就去睇下呢啲海洋上邊嘅塑膠，佢對於嗰啲海洋本身嗰啲能夠進行光合作用嘅海藻呢啲藻類，會構成一啲乜嘢嘅影響？咁其實咧，即係海洋嘅作用咧，呢度又不得不提就係咧，我哋知道地球上邊嘅植物進行光合作用，
就產生了很多氧氣，甚至乎去到一個程度就是令到我們原本的地球大氣裡面主要是二氧化碳的話，都基本上被它換了，就換了成為氧氣那樣。咁即係你可以睇到嗰個光合作用嗰、那個嗰、那個成效，就直頭係可以改到地球上面一啲物理嘅條件嚇。咁、啊、當然就因為我哋地球上面個人嗰個嘅活動，就令到嗰個嘅二氧化碳嘅濃度越嚟越高啦。咁最近最新嗰個由夏威夷度出嚟嗰個觀察結果，就係嗰個濃二氧化碳濃度就去到415 ppm 啦。咁、嗯啊、其實每年都枕住係即係幾格，即係幾格至十格咁升上去啦，冇好過嘅又係嚇、啊，即係呢啲人類自己焗死自己又自己攞嚟嘅。咁、以前就話過咗400就冇得翻轉頭啦。咁而家好不幸，我睇到咧啲人就將個標準再放寬咗，就話過咗450咧就應該就冇得翻轉頭。但係我會覺得我哋香港啲沉降嘅標準啊，冇啊！你發覺即係成個即係地球人喺呢一個管理自己地球嗰個生態環境入邊咧，個水準係香港嘅水平嚟嘅，你發覺就係得翻嚇。咁都係咁低，咁即係呢度係呢度講翻，呢度其實要翻去講就係話嗰個光合作用其實對於去 maintain 我哋地球上面嗰個氧嘅同埋二氧化碳嗰個嘅平衡係非常非常重要。咁地球上面植物佔咗一大部分，所以我哋就覺得唔好立亂斬咗嗰啲熱帶雨林啦咁。但係其實亦都有一個相當大部分大家唔係好知道，原來就係海洋嗰度發生。咁點解海洋能夠做得到呢？咁就係因為海洋上面有好多藻類，講得難聽啲就係嗰啲可能係啲紅潮啊，嗰啲藻類。咁佢哋大量繁殖嘅時候，咁可能就我哋睇到有啲紅潮嗰啲出現啦。但係佢哋咧都基本上喺我哋地球上面海洋咧，就不停地好即係好零散地去分布。咁佢哋咧會吸收呢一個嘅太陽光，然之後佢哋自己會繁殖。咁於是乎亦都會放出氧氣。咁其實有數得計咧，呢啲去浮喺海洋表面嘅呢啲藻類，尤其是係一種最簡單嗰種藻類，一種叫即係個名字我讀唔出啦，就係、是、一種叫綠藻球菌嚇，佢係一啲綠色嘅藻，係球形嘅嗰種咁嘅藻類嘅菌，佢係我哋已知地球上邊最微小一個能夠進行光合作用嘅單位嚇，佢有一個葉綠素可以進行呢個光合作用。咁佢係一個最微細嘅單位，最基本嘅單位，所以佢應該喺地球上邊咧最早就應該有噶啦。甚至乎佢歷喺地球上邊混跡生存咗一個最長嘅時間，所以佢能最係貢獻到我哋地球上邊嗰個大氣嗰個含量嘅。咁而家統計過就係話，基本上我10啖氧氣入邊就一啖咧，就由呢啲咁樣嘅藻類咧去供給俾我哋。咁所以你可想而知就係話，海洋上邊由呢啲藻類產生嘅光合作用，其實對我哋有一個非常重要嘅貢獻喺度。而我哋而家呢一個向海洋入邊掉塑膠咧，亦都破壞緊呢個藻類嘅生存環境。即係喺地面上我哋斬熱帶雨林，咁然後喺海面上我哋不停地去掉啲塑膠落去咧，去影響到呢啲藻類嘅繁殖，令到佢哋幫我哋能夠進行光合作用，放出氧氣嗰個嘅效能係減低。咁呢個就即係人類自己攞嚟衰，就自己焗死自己嘅雙管齊下地焗，即係焗死自己嘅一個途徑啦。咁佢即係究竟我哋點樣發現到呢樣嘢咧？咁如果即係你問我話，究竟呢一啲塑膠係點樣作用喺呢啲藻身上嚟去，從而抑壓住佢哋個光合作用咧？咁開頭我諗會唔會就咁冚住咗啊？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咁我哋嗰啲塑膠都未至於冚曬成個海嘅咁。咁原來呢一班即係呢一個研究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原來佢哋呢啲塑膠去窒礙呢啲藻類嘅繁殖個機制好得意嘅，佢唔係由一個物理嘅阻隔去造成。甚至乎亦都未必係由一個化學嘅方法，可能會有同化學有關，但原來就發覺咧，呢一啲咁嘅塑膠嘅存在喺個實驗室去嘗試去做啊，即係一攤水擺堆咁嘅垃圾膠喺度，同埋擺啲咁嘅藻喺度，同埋另外一啲冇呢啲垃圾膠喺度擺呢啲藻喺度，俾佢哋即係而家射啲燈等佢繁殖。咁我哋發覺原來啲嗰啲膠嘅存在咧，係甚至乎可以由基因層面去干擾呢啲咁樣嘅綠藻球菌咧去生長。嗯，即係佢哋係由一個生化基因嘅層次去干擾到呢啲藻類嘅繁殖，從而令到唔能夠更有效進行光合作用嚟去幫助我哋去排翻多啲氧氣翻翻去個大氣嗰度。嗱，用一個簡單嘅比喻就係咧，有啲人食咗啲膠。咁又只有兩個可能性，啲膠消化唔到就留喺你嗰個腸入邊啦，或者佢如果你咩就可能屙出嚟啦。
但係而家發現一樣嘢就係、是、原來你係將啲膠可以分解咗進入你身體入邊留翻喺度啊，係咪咁啊？你係咪咁嘅意思咧？嗱，而家係咁講，即係如果對於人體嚟講，好多啲微塑膠有啲係可能尤其是講得納米尺度咁細啲，好可能係排唔出嚟嘅。咁、但係而家講喺海洋嘅情況，其實就即係好仔細地，究竟係即係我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就係、是、因為你要問一下嗰啲膠係咩成分，擺咗落去個海洋度，佢又會影響到海洋入邊嗰種咁嘅藻類，令到佢哋冇咁有效進行光合作用。於是乎令到產生嗰個嘅氧氣量係少咗好多，咁即係而家個發現就係咁嘅樣咯嚇。但係具體上就係嗰啲膠係發生咗啲乜嘢事，從而影響到嗰啲藻類嘅基因咧？咁呢個就我暫時未唔係好知個答案係點嘅樣。但係我估頭先就係嗰樣嘢咯，就係食咗即係等於嗰啲菌食咗啲膠，跟住啲膠仍成為佢身體一部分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能嘅解釋嚟嘅。唔奇嘅，唔奇嘅，係啊，佢即係佢或者甚至乎嗰啲微塑膠本身佢係真係佢可能個表面上佢提供咗一個即係唔知點樣嘅生態環境，從而去令到滋生咗一啲對呢啲咁樣嘅藻類不利嘅嘢。咁呢個可以即係呢個就要靠佢哋研究嘅人去繼續去揾清楚咯。係啊，嗱同埋頭先你講到嗰、那個熱帶雨林嗰度咧，啲菌咧，譬如呢啲海洋嘅菌，係咪等同於我哋陸地嘅植物咧？我會話係嘅，因為佢都係有葉綠素進行光合作用啦。咁不過佢唔需要用一個植物嘅形態去表現出嚟，佢就純粹係一個一種就係、是、一種菌。咁甚至乎有時呢啲菌咧喺嗰個演化嘅歷史上邊咧，佢會同某一啲嘅浮游生物去結合嘅。咁於是乎咧，嗰種浮游嘅動物咧，佢一邊可以食其他嘢之餘咧。佢一邊又可以儲住咗呢啲咁樣嘅藻類嘅菌咧，就變成一個共生嘅環境，甚至乎成為佢哋自己生命嘅一部分。咁你可以想象嘅，原來如果人類嘅皮膚可以植入，可以同呢啲菌去共存嘅話咧，我哋嘅皮膚咧就可以透過光合作用嚟等呢啲菌嚟幫我哋去種更加多嘅食物，攞更加多嘅糖分嚟供給我哋身體所需咁樣。咁當然喺人類就發生就比較誇張啲啦，但係的而且確喺好多浮游生物入邊咧。係有呢啲咁樣嘅，即係合作生命，即係由一個生命由二變做一咁樣合體嚟去生存係有嘅。係啊，咁如果你用科幻啲去睇，就係人樹二合一啊嘛嚇，變咗係啦，誇張啲就咁樣諗。係啊，人樹二合一啊嘛。好啦，咁啊，剩翻少少時間咧，講另一個咧都相當之貼身嘅即係話題啦。咁大家知道啦，就近年香港咧或者世界上都出現好多情緒的問題，如果在香港就特別很重要，就是大家會看到很多這些自殺的新聞。我相信就在心理學界或者在所謂精神科的醫學界，他們都很想去解決這個問題。其中一樣東西就是，譬如說我們去看一些人，他如果患上一些抑鬱或者情緒病的時候，我們事先有沒有條件呢，去在物理的或者是生物的角度可以偵測到，即是譬如說 你未知道的自己，但我驗一驗你身體的某部分的特徵，譬如說我驗一驗你的腦，或者驗一驗你自己其他的一些身體狀況，我就知道你這個風險有多高呢，其實對於我們去預防這件事有相當之大的幫助。現在就即希望做一件事，就是我們做 brain scan， 就是腦的掃描，可不可以看到一些患上所謂後創傷症候群的 PTSD 的人呢，他們有沒有自殺傾向？那這個新聞的具體內容是怎樣的呢？是一個耶魯的研究小組的發現，他的標題簡直就是說，原來他們發現了一個方法，可以由一個腦部掃描去嘗試由掃描到去看看某一種物質，有一種神經傳遞物質它的濃度有幾高咧？嚟去從而去決定呢個人咧，呢個 PTSD 嘅患者佢究竟有幾大嘅自殺傾向？咁即係個標題就講到即係好搶眼啦！即係大家會唔會聯想到啊？以後自殺你唔使噏俾我聽嘅，我攞你個頭去掃一掃，我知道你已經想唔想自殺嘅啦咁樣。咁但係實際上就又未去到咁誇張嘅地步嘅咁，因為佢係針對於某一類型嘅創傷
呢啲佢哋受過某一類型嘅創傷之後而產生自殺念頭，係特別對於呢一類咧，似乎係有一個嘅叫 biomarker， 可以揾到一種信號嚟去證明呢個人有冇自殺嘅念頭。咁所以應用嘅範疇都仲係比較窄嘅，即係唔係話 in general 所有人有自殺念頭，我都可以將佢 scan 一 scan 就可以知道佢係咪想自殺。咁而家就係對於咧，特別針對係因為呢、這、一個即係某一種就係、是、後創傷症候群嚇、啊，某一種嘅創傷症候群。佢呢啲人如果係經歷咗創傷之後有自殺念頭，就佢就似乎可以揾到一種咧叫做乜嘢嘢咧？個名字都幾複雜啊，叫即係 MGLU5 嘅呢一種叫做啊，佢哋一種神經傳遞嘅物質啦，係嘛？一種接收嘅物質啦，咁嚟去確定咧呢個人本身有冇一個自殺念頭咯。咁但係講到呢啲嘢，其實更加重要講個方法，其實就係佢哋都即係可以話做嘅時候都即係我都唔係好知點解佢哋諗到係要做呢個咁樣嘅實驗啊。佢哋因為佢哋喺呢個實驗入邊嘗試比較咗兩組有呢啲抑鬱傾向嘅人，一種咧就係因為嗰個創傷而導致抑鬱嘅。嚇，其實係一組，另外一組咧就係另外一啲就係其他主流嘅抑鬱嚇嘅嗰啲咁嘅病人。咁呢兩組嘅病人咧，去嘗試探討一下就係佢哋去諗起自殺嘅時候咧，身體上邊有冇一啲特別嘅化學物質係會特別唔同嘅。咁最後就發覺原來對於呢啲 PTSD 嚇呢啲咁嘅創傷後群嘅嗰啲咁嘅抑鬱患者咧，就特別容易揾到就係嗰啲叫做就係嗰個叫 MGLU5 嘅嗰種咁嘅物質就會特別高，咁可以好容易就會可以喺一個腦掃描嗰度揾得到咁嘅樣嚇。咁但係對於另外一組一啲主流嘅抑鬱嗰啲人，佢產生嘅自殺念頭，可唔可以又用呢種物質嚟去預示下呢個人想唔想自殺咧？就發覺應該就唔得啦。咁嘅樣嚇，咁即係呢個信息最特別嘅就係話，我哋都真係揾到一個好物質嘅信號嚟去預示呢個自殺嘅念頭咯。係啊，嗱，但係我睇落去咧，就呢個新聞本身都相當之高價值嘅，因為咧，如果你睇到一個即係我諗，如果你相信呢個解釋嘅話咧，你會知道人自殺有不同嘅原因啊。係嚇，譬如佢都想自殺，但係佢嗰、那個。那個身體的反應不同的，有些有這種的活動，有些是沒有的。還有就是後面也涉及一個所謂因果問題，就是誰什麼是因什麼是果，譬如你有這種 biomarker， 是不是等於如果你沒有了這個 biomarker 之後你沒有這個自殺念頭？我覺得未必是的，它可能只不過是一個結果，就是當你產生了某種念頭的時候，這種物質就會相應在你的腦裡面 會出現的。但是那個原因不是說你有了這種這樣的 biomarker 之後就令到你自殺，可能是後面還有另外一個心理上 的原因或者精神上的。我想得可能還危險一點，因為很多時候這些這樣的心物，即是心與物的，即是 mind and matter 這種這樣相互作用呢，我甚至乎覺得可以互為因果。即係你台長，你頭先講嘅就係話，因為有個念頭產生咗呢啲咁嘅物質，咁呢個都係比較即係比較唯心唯意志嘅想法啦。但係即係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呢啲心與物嗰啲相互作用就係咧，可以係調翻轉添嚇。可能你即係將嗰個人你打一針呢種物質俾佢，咁佢可能就更加傾向有自殺傾向。咁我唔驚訝嘅，如果呢樣嘢嘅話，所以我都暫時睇就係我唔會夾硬講係一個好強嘅某一單向嘅因果關係。咁可能可以係互為因果，甚至乎只不過一個簡單嘅關聯嘅關係咯。但我相信如果從西方嘅醫學嚟講咧，佢哋好傾向嘅就係如果有嘅話咧，佢將呢個 biomarker 佢將佢。先消除咗先，睇一睇一個結果如何啦，係咪啊？嚇，咁亦都即係從呢個，我相信咧，就有藥物嘅開發咧，可能會即係有助於嗰個減低嗰個自殺嘅傾向啦。嚇，咁但係 anyway， 我相信即係呢個發現本身同我哋近年咧，即係去講有關個腦掃描入邊嗰個生物嘅即係生化嘅反應，以至到咧同嗰個心態嘅關係咧，呢個係更加印證一樣嘢，就係兩者係相關嘅咯。
咁我相信亦都係藥物嘅開發咧，亦都係所謂為期不遠嘅啦嚇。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咧，即係所謂呢個自殺嘅念頭咧，我相信喺廣泛嘅醫藥嘅應用方面咧，亦都係喺可見嘅將來可以見到嘅啦。就不需要從行為方面，即係唔需要睇你嘅行為去做啲咩去判斷咯，而係即係有個客觀嘅標準咯，即係有相應客觀嘅標準去評定啦。好啦，咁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亦都係下個禮拜再見啦。好，拜拜。好，拜拜。